排隊。好好咁樣。好啊，好，一半貴妃，一半海南。好啊，好啊，打埋啊，打埋。一個230。仲係要跟嚇，呢個就要230。猜咗幾多？火肉夾飯。火肉夾飯。又偷懶你。有妻啊！有妻嘅啫又差。減肥啊！我啊，牙喺度啊嘛，牙。58蚊嗬。講價錢啫喎。燒腦，好，燒油味。呢邊。你估真係要減嘅，你都多買咁走完走執。攞咗上去啦，入翻去之後先送。係咪啊？哦，攞走咗啦。好。咁叻嘅啫。喺嗰度得，之前個女人做裝修啊，裝修幾好啊！一個買攞嚇。呢頭先入嚟嗰個唔係男嘅咩？呢個女啊嘛，有美顏都得係嘛？呢個都30蚊。唔得，全部都唔要啊！唔要。你同哥做嘢。一講啫。baby，手快，知不知道？俾飯啦，燒飯。我都冇買。差唔多半開放嗰陣咧，使唔使搭把嘅？57蚊，斬唔斬啊？阿姐要咩？冇錯啦，同我斬條骨俾佢。有雞髀食啊？雞髀唔斬啊？可以攞啊！好嘛？好啊！兩個喎，兩個爭喎。食㗎，啊？爭就好啦，兩個都唔食。唔食啊？唔使留啦嗬。你得留翻細啲啊，俾大哥食啊。大哥食。我大哥。大佬。阿家姐食嘢。咁大佬食。食俾。嗱，咁啊，即係半隻啦。
啲人話冇錯喎，運到米啊呢排。又喺度影喎，影咗又擺上去。擺咗去啊！我唔想記，我唔想記。運到米啊，休息咗。嚇，快啲。 100蚊叉燒肉邊度啊？係你200蚊。好。225蚊，賺唔賺啊？好，好食啊！呢邊啦，呢邊。800加埋隻雞。 係叉油雞，係咪啊？急調後宮係嘛220啊？200啫。卜脆啊！啊，所以200一得啦。你咩嚟㗎？冇錯。半隻雞。阿姐咧？ 哦，60蚊啦。好啊。細佬打字機啦。細佬啊，哇！細佬見到流口水。喂，流晒口水喺度真係。係啊，家陣噴啲汁喺你個面嗰度。我太大啦，我大大到。啊，你睇到少少靚。 唔好企喺外邊嗰度，企大少少。誒。200啲啦，好靚啦。啊，你靚唔靚？3個啊，雙啊。 啊！一齊啦，都攞咗一齊啲。好。